好啊，又到倉頡新人王嘅基礎策馬篇第2集啦。今集咧係講分體字嘅下集啦。咁咧，大家見黑板上見到有啲字咧，其實已經可以分做左右啦。你睇下個楚字、個拆字啦、分字啦、記字啦。好啦，咁我驚大家上堂唔係好明白，所以咧我俾多少少例子大家先。咁咧，例如上下咧有啲咩例子咧？努力個努啦，留位個留，左右又有啲咩例子咧？上網個網都係寫翻繁體字啦，我驚大家唔。同埋呢個說話個話，外來咧又有啲乜嘢例子咧？就係發問個問啦。固體個固，好啦，咁樣咧，上下嘅策馬咧，上面又講明咧攞頭尾啊嘛，頭同埋尾啊嘛，所以咧就打淚水大師啦。咁呢個咧就打竹田啦，留位個留。好，到左右啦，左右咧，咁呢個字首咧就一定係攞頭尾馬啦，所以打淚火啦。呢個咧就字身咧就攞1、2同埋尾馬啦，所以打月廿女。說話個話字都係啦，頭尾馬，字身就攞3個馬。好，到外來啦，外來咧外邊嗰個咧都係唔變嘅，都係攞頭馬尾馬，入邊咧就攞一個啦。咁固體個固字咧，攞外邊又攞一個馬田啦，入邊都攞埋十同埋口啦。咁咧打一個人個字嗰陣時分左右咧就唔同噶啦，就打人田十口啦。好啦，咁咧呢個又上堂講到嘅地方啦。咁咧到下今堂咧會講咩咧？今堂咧就係講上中下左中右3路嘅字咧，究竟係點樣分嘅咧？好，首先咧我講咗上下先，因為主要咧又再分3類啦。上下就有邊3類咧？第一類咧就係上邊個字首咧就有好多個字首嘅。另外一類咧，上邊字首唔煩，但係咧下邊個字身咧就有幾個字身嘅。好，到最後一類咧，就係上中下類啦。咁咧，佢嘅策馬係點咧？咁呢個咧，其實佢嘅策馬係唔變嘅。我哋咧就係攞頭馬同尾馬啦。然之後咧，下邊個字身咧就攞1、2尾馬啦。呢個係唔變噶。咁另外到呢個上下咧，都係攞頭尾馬。不過咧呢個咧第一個字身咧就攞頭尾馬，最後一個字身咧就咁攞尾馬。咁呢個都係上中下咧，上邊咧就攞頭尾馬，下邊都係攞頭尾馬，最尾咧就係攞尾馬，寫個大啲，頭尾頭尾尾。好啦，咁俾例子大家先啦。例如呢個例子有啲咩咧？獎品個獎啦，你睇下咁繁複，其實咧上面將嗰個將咧就打女歌，跟住下邊咧歌大。好啦，到另一個例子啦，熟啦，你好熟個熟啊！咁咧上邊咧就攞卜同埋歌啦。下邊咧就咁攞火。當你打到咁多筆畫字形咧，倉頡咧就有好明顯嘅優勢喺度咯。好，到呢個，如果個字身有2個咧，咁樣點咧？就首先字首咧攞頭尾係一定唔會變噶。譬如話貧窮個窮字咧，好似我咁窮咁啦，個窮字咧，第一個字咧個字首咧就攞10金啦。然之後
第一個字身咧都係攞頭尾，所以打足足而唔係打足難足。然之後最尾咧個公字。咁咧倉頡咧馬咧最多係打5個嘅啫，大家明啦。好，再俾多個例子大家先。例如呢個字好有趣，棍龍個棍，轟炸個轟。第一個咧攞10啦，另外第一個字身咧就攞10，最尾個字身咧就攞10。好啦，咁呢個例子就講完啦。到上中下例子啦，有啲咩咧？最明顯咧就係02個0啦。02個0究竟點打咧？咁咧第一個字首就一定攞頭尾，就馬就緊噶啦，就即係所以攞1月啦。第二個字身咧3個口點樣攞咧？頭尾就係口，最尾打1字。好，再俾多個例子大家。藝術個藝字啦，藝術個藝字咧，你見到啦，可以分開3個噶嘛。咁咧上面呢個攞20，第一個字身咧就攞套歌，而最尾個字身咧就咁攞歌得噶啦。係啦，好啦，到左右嘅例子啦。左右嘅例子咧，其實同上下例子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左右嘅例子咧都係分3類，同頭先嘅類型咧好似嘅。咁咧就係個字首好繁複，即係好多字首。第二個類型咧，字首唔繁，但係好多個字身。第三個類型咧就係左中右3路。好啦，咁咧佢哋取馬咧，其實同頭先講嘅嘢都係差唔多啫。呢個咧就攞頭尾馬。逢係字首咧，你記住一定攞頭尾馬得噶啦。咁咧呢個字身咧，照舊咧都係攞1、2同埋尾馬，即係頭第一、第二個同埋尾馬。咁呢邊有啲咩唔同咧？呢邊咧唔同又唔同在咧，第一個字一個字首咧就照舊都係攞頭尾。咁咧第二個字身呢個叫做次字身啦，第二個字身啦就都係攞頭尾，最尾咧就係攞尾馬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又俾例子大家，例如呢個觀看個觀字啦，你冇睇佢個字首咧好繁複咁樣，其實咧個字首咧就係攞頭尾2個馬啫，即係廿土。咁咧呢邊就，但係呢邊咧就攞晒啦，月山山。好啊，睇得明啦。到再俾多個例子大家，飄忽個飄，個人好飄個飄。好，有咩例子咧？一火啦，另外呢邊一定攞3馬，1、2尾馬，即係足、弓、歌啦。好啦，呢邊嘅例子俾完啦，到呢邊啦。咁咧好多字身咧，嗰個馬咧有咩例子咧？就例如呢個，你 MSN 一定打唔好個唔字咧，就打口啦。第一個字呢個字首啊嘛，第一個字身咧就打11啦。咁原本係1木1噶嘛，但係我哋唔要個木。咁好啊，最後咧打埋個口。好，再俾多個繁複啲嘅例子，譬如話驟雨個驟字啦，驟雨個驟字啦。咁咧佢雖然好煩，咁咧左右分個字首咧，個馬咧就一定係咁噶嘛，頭尾啊嘛，攞個絲雞就攞個火啊嘛。然之後嘅咧個驟字咧，個取字咧原本係絲十水啊嘛，而家我哋淨係攞絲水，最後攞埋個人，咁樣就形成咗個字啦。好，到呢邊啦，左中右3路究竟有啲咩字咧？簡單啲俾個例子先。造字，咁咧個字首如果得一個馬咧，咁啊梗係打一個啦。咁咧第一個字身咧就10口，而最尾咧就攞個大字。咁咧即係話頭尾同埋尾啦。好，俾個繁複啲嘅例子先，例如話
大概個蓋啦。咁咧呢個咧就攞個木啦。第一個字身咧妥咗頭尾啊嘛，就日歌。而最尾咧個字身咧無論幾繁複都好，你淨係攞一個碼啫，就係攞個尾碼。好啦，咁咧今堂咧就教到呢個為止啦。咁咧其實基礎嘅拆碼原則咧教識咗你哋之後咧，你哋咧都可以解決到80%嘅倉頡詞啦。咁咧你可以翻去做下練習，揾啲歌詞嚟做練習。咁咧俾首歌大家翻去練習下啦。就係陳奕迅好出名嗰首歌《人來人往》啦。係啦，咁樣咧，咁今集就完啦。下集咧我哋嚟開新嘅一 part 啦。好，咁啊今日堂完啦，大家記住翻去勤力啲練習啦。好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